多時嘅案件又掀起一個高潮。有好多記者因為驚住監獄處會漏夜放人，所以佢哋寧願捱眼瞓，一直等到天光。所有報館同電視台嘅記者為咗採訪葛柏嘅新聞，而引起另外一啲少少嘅風波。咁到底係乜嘢呢？呢啲係後話，我哋暫時唔講住。喺長夜漫漫之中，所有嘅記者佢哋為咗要消磨時間，有啲喺度玩下啤牌，有啲咧喺度睇下報紙，有啲咧喺度整理下啲攝影機。其實做記者呢行的確係非常之辛苦嘅。呢位仁兄攰過頭，已經瞓着咗覺啦。呢度就係小欖監獄大門口。一般犯人當刑滿出獄嘅時候，都係由呢度出嚟嘅。但係而家我哋睇到嘅情形就有啲唔同啦。當局特別安排咗保安措施，喺門口架設鐵欄，阻止外人接近，同時又派出保安人員沿途護送，簡直當葛柏